第25題佢就顯示咗一幅電路圖啦，咁樣佢有3個電燈泡嘅 L1、L2 同埋 L3 啦。L1 咧就串聯 L2 同埋 L3， 並且 L2、L3 咧係並聯嘅。咁咧，如果cell 咧佢就有話有negligible internal resistance 啦，亦即係可以忽略不計嘅內阻。咁佢就問以下邊一個改變咧會令第3個燈泡 L3 咧變得更加光嘅。咁我哋睇呢啲電路圖嘅時候咧，我哋就中意簡化一下，將佢畫得靚仔一啲。第一個咧就係 light bulb 啦，第一個 light bulb 係咁嘅。之後咧就係第二個咯。呢邊咧就係 high potential， 呢邊咧就係 low potential 咯。咁我哋標翻 L1、L2 同埋 L3。條題目就第一個陳述咧就話 L1 is faulty and become a short circuit， 亦即係 L1 咧就產生一個短路嘅，亦即係咧我哋就將 L1 咧咁樣連接嘅。咁樣咧會唔會令呢個燈泡更加光咧？咁我哋令做親 brightness 咧都係同 power 有關啦。咁 P 咧就等於 V square over R 啦，亦都等於 IV， 亦都等於 I square R 嘅。咁我哋要知道用邊條式啦。首先咧喺呢種情況下咧，如果你將 L1 做一個 short circuit 嘅話咧，佢哋咧嘅 voltage 咧 L2 同埋 L3 呢個 branch 咧係會食晒個 battery 嘅所有 voltage 嘅，所以咧個 voltage 上升，而個 voltage 上升啦，咁當個 voltage 上升嘅時候咧 ，L2 同埋 L3 咧佢都會變得更加光嘅喎，所以 L3 咧係會變得更加光嘅。咁呢個陳述咧係正確嘅。咁接下嚟咧，我哋睇第二個陳述啦。咁佢就話呢個嘅 L2 is faulty 啦 and become a short circuit。咁 L2 咧會產生個短路嘅。咁 L2 產生個短路咧就會有咩後果咧？就會咧令到呢個嘅電流咧佢係有一個零 resistance 嘅 branch 咯，亦即係向住呢條新產生嘅藍色線嘅，而唔會咧經過呢個 L3 嘅。L3 咧係冇電流經過嘅。咁 L3 冇電流經過咧，佢直情熄滅咗啦，所以第二個陳述咧係完全錯誤嘅。跟住咧，我哋嚟睇第三個啦。L2 is faulty and become a open circuit。咁 L2 佢都係依然係有問題嘅啦。咁 L2 依然有問題嘅情況下咧，佢就會變出一個 open circuit。咁 open circuit 咧，亦即係咧，我哋可以將呢一個部分咧抹走佢嘅。咁將成個 L2 抹走佢。咁電流咧，佢就會讓向呢邊啦，去進發嘅，去到另一端完成一個complete circuit 嘅。咁呢種情況下咧，冇少咗個燈泡喎，少咗個燈泡咧，呢個 branch 咧 L2 同埋 L3 呢個 branch 咧嘅 internal resistance 咧就會上升嘅。咁電阻上升咧，佢分道嘅 voltage 咧就更加多啦。咁L3 分道嘅 voltage 更加多嘅時候咧，佢嘅 power 咧就自然上升咯。所以第三個陳述咧係正確嘅，答案咧就係1同3啦。答案咧就係1同3，亦即係 B for boy 啦。B for boy。